車慢線燈位左轉，我哋咧會去中線嘅深水埗嗰個。而家我唔記得你好似 C 牌嘅一架 C 過嚟一車。好，我哋左轉中線啊，深水埗。好，中線深水埗地下。見到啲燈位左轉。啊！你褪前少少咪，因為地下有感應線。咁我哋左轉快線啊，呢度睇住左邊條嘅。50公里，深水埗飛機牌。轉咗個右彎咧，就70。之後前多少少，係啦，前多少少，係啦，呢度你70啊，呢條線一直去得㗎啦，唔使 cut 線嘅，係啦，我哋去泥廠入有，即係你平時點樣C牌翻上水行尖山咧，都行呢度㗎啦，所以唔會戇鳩咁樣就走去行原路翻去嘅，係啦。呢個線直去，唔cut線嘅。呢條70公里一直去。生意落嚟嗰個位嚟嘅，係啊，所以你要知道點樣先翻上大埔㗎啦，上水㗎啦，呢條線一直去。咁我哋追1至8號貨櫃碼頭。沙田先上1至8號貨櫃碼頭啊！
沙田，咁如果去麗廠咧，就呢個路可能去1至8，咁我哋而家做生意咧，就下一個路口沙田，沿住呢條線，我哋會分兩條線嘅，我行左邊慢線50公里，咁嚟緊幾個彎都急嘅，慢慢嚟。我追沙田大埔呢度50公里，咁呢個右彎急，小心慢慢。左手邊咧，呢度就係麗廠出嚟㗎啦。留意左邊啲車吸埋嚟，沿住呢條線追住右邊條火位線，沙田及大埔，係啦，沿住呢條線一直去得啦。過咗呢個龍門架就出手。間就50公里，會沿住呢個直去啊，我哋就唔使入車站。
快咧就唔使入主車站啊，喺呢度直行得㗎啦。咁入咗呢條隧道我哋就70。到時候咧，呢度落斜小心超速。咁我哋過咗右邊雙白線就梗靠右一行。車啊，因為cut線嘅時候咧會收慢嘅。咁我哋咧沿住呢條線去到前面轉右彎田螺車嗰個位，我哋先至靠翻左。我喺呢度cut，因為呢度危險㗎，你cut唔到㗎，通常。過咗左邊呢條7白線，打咗燈，靠左一行。靠左一行。小心超速，留意左手邊車cut過嚟啦。我哋咧會追沙田市中心嘅。沙田市中心嚟到呢度，我哋靠左，靠左去到前面呢個龍鳳街50。咁入咗去，我哋而家去咗慢線先，左手邊呢條50，左手邊我呢邊係啦，沿住呢條線，燈位右轉。唔係，最右邊條巴士線，巴士線又有沙涌嘅，係啊，最右邊嗰條有沙涌嘅。我哋坐唔會㗎啦，跟住呢架黃色車，咁左頭追住，即係佢又圈翻落去嘅嗰個位。係，但佢又圈唔到落去尖山嘅，所以尖山打圈一定要上沙田站嘅。哦，圈唔到落尖山。以前可以喎。以前得好耐以前，我初初入嚟做行錯路嗰時嘅年代，經常性行錯啦，嗰時步一路。大把人行錯呢度，左頭追住，好跟住呢個黃色車，左頭追住。
啦，過咗橋慢線係啦。咁咪直去過咗橋慢線啦，前邊去元角。你個村友啊，荔枝街，直去過完今日咧，我哋咧慢線嚇，繼續慢線係啦，呢度過橋，完之後咧，我哋慢線跟住去過橋，一直去得啦，因為咧。夜晚有師傅表咧，叫你喺順水食完飯，之後揸住火柴油或者換車就獅巴山公路先得翻，係啦。我哋咧沿住呢條路線變咗左二線直開，係啦。過咗得位咧，正常去慢線得㗎啦，因為咧前面嗰個17嚟慢站啊。所以咧，我咧就去中線先，而家正常去慢線得㗎啦，因為佢會賣價，佢賣嘅過咗呢個時段過呢個巴士站啦，我哋搭翻呢個。我哋搭翻咗一行，係啦，即係轉咗咧，佢會係左二線燈位直去，過咗燈位中線，即係有啲學神。過去正佢，好啦，過晒啲學神啦，過咗啲巴士站又下翻咗，過翻慢線去。咁呢度自己小心啲，呢個位窄㗎，過燈位，即係過呢個位嘅時候。過咗咪慢線嚇，睇住個右頭。車多車少咯。點樣嚟？點樣翻？呢度你要熟㗎啦，翻山元朗。呢度你識啊？頭先我叫嘅啫。好，我得開慢線，有啲車。啊，睇住前面車多，如果車好車多嘅，翻嘅。呢條線就得㗎啦，而家留意有嗰啲車包你頭。的士哥哥佢係想轉左，
晚都好多天咁樣。係啊，所以你自己，因為佢嗰個入休時間咧都幾好嘅，12點前㗎啦。咁所以你呢段唔會太多車嘅，由頭推出立線去到啦，係啊，有隊排隊咯。你嗰啲時間唔會排得幾勁嘅。